進修嗱，讀書咧同我 work 過嗰啲人啊 ，Cheryl 就好清楚知道我有咩睇法嘅。讀書係應該嘅，到 till the day you die 你都應該繼續讀書嘅。一個知識係要不斷吸收，如果唔係你就 out 㗎啦。你唔 out 就人哋 out 你 ，OK？ 你都係企唔住。但係唔好攞嗰樣嘢 as 一個 bargaining tool， 即係話我讀咗嗰樣嘢，我就應該得到啲乜嘢，或者我 qualify 咗你就應該加我人工。有冇呢支歌仔唱？冇。因為你讀嘅嘢係你㗎嘛，你唔可以。如果好多人咧就讀嗰啲咁嘅 MBA 咧，而家你知以前 Harvard 咧就值錢啲㗎嗬 ，OK？ 而家都值錢，你冇錢都唔好去讀 ，OK？ 一年幾錢學費啊 Sam？ MBA 加埋係超過個100萬咯，係咯。咁你7萬蚊一尺樓10零尺啫，又唔係好多錢啫。但係問題係。如果你可以喺嗰度讀攞到嘅 knowledge， 唔應該用錢去衡量。但係你攞嗰樣嘢，以為我 invest 咗呢嚿錢，我就可以得到嗰樣嘢咧，你就肯定 total lost。OK， 同你去買架車炒咗新車法拉利就撞埋牆，自殺，卒之人又死，車又亡，唔值得。OK， 但係如果你話我出嚟做嘢，我想要上，我知道我唔夠 insufficient， 我仲要應該點做？繼續讀書，呢個係非常之正確嘅方法，大家應該要 keep 住。OK， 我好而家啲時下年青人唔興睇書嘅，我本書有乜理由印2000本啫？係咪咁講啊？都離晒譜嘅真係，因為原來而家後生仔唔買書又唔睇書，咁你啲知識喺邊度嚟㗎？但我知道啊，啲大學生成日同我講話好忙，我係啊，打機又忙，吹水又忙，唱 K 又忙，瞓覺又唔係瞓覺唔忙，你唔瞓覺嘅 OK， 唔係咁你有啲仲唉唔好講起嘅真係傷心，因為我講太多，你買本書睇嗰陣時冇咁過癮 OK。好啦，出人頭地，佢成日都問我點樣可以出人頭地啊？出人頭地做咩？做張子強啊，出人頭地啦！不成功變成人，拍我咩啫？我有10億啊！你夠唔夠膽陀埋炮攞埋炸彈坐喺嗰度10億？俾唔俾？嗌得少，早知可以7萬蚊一尺地，佢應該嗌100億。真係我嚟，我下次去同阿成哥講，成哥，我借唔借100萬啊？佢100蚊，我諗佢會俾我坐的士走。好啦。其實如果好多時人哋問我出人頭地咧，我就覺得你得一樣嘢嘅啫，你係想點樣發達嘅啫，即係意思即係話有有冇睇過個廣告？我驚我哋有 generation gap 啊，係 big spender 嗰啲咁樣咧，即係做大富豪嘅。大富豪係咩嚟嘅？大家知唔知啊？係咯，你哋知唔知大富豪係咩嚟嘅？大富豪係有小姐陪你坐先生幾多位啊嗰啲咁樣嘅，佢執咗啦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嗱，呢個就唔與時並進啦。你先生飲杯酒啊，1000蚊喎，嗰度都一樣係先生飲杯酒啦，10蚊喎，咁我梗係去嗰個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啲質素冇差到，因為都係嗰度嚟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啲港女真係要諗下辦法啊，真係好。如果你問我點樣發達咧，即係等於我問你，喂點中6合彩啊咁樣？中6合彩第一個機會咧，第一件事你啲先要去買，要付出嘅。你唔買20蚊咧，連發夢嘅權利都冇。但係買咗係咪事必會中啊？你知道其實機會渺茫㗎，係咪？咁但係起碼你都買啊。咁但係到頭來都係講一樣嘢嘅啫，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。如果你話唔係，我要有所成就，我要喺我做嘅行業或者我做嘅某一樣嘢，就算我整蛋糕、沖咖啡都好，我都要做到沖到一杯最好、焗到一個最好味嘅。得一樣嘢嘅啫，就係唔該，你一定要 persistent， 我要堅持，我唔放棄。咁有好多人問我，咁堅持唔放棄就一定得㗎啦。如果我到我死嗰一刻鐘我都冇放棄，你唔可以 call me a loser。OK， 但係如果我 give up 咗，我放棄咗，你 make yourself a loser。唔好話咁樣係無賴喎，呢個唔係無賴喎，呢個絕不無賴。要做得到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你少啲 willpower 都做唔到嘅。OK， 冇錯。好啦，退休，唉，呢啲後生仔最中意係嘛？點樣可以揾夠賺夠退休係嘛？我都揾緊，你睇下我40幾歲唔似啊係嘛？似30幾 OK 好。似30幾歲嘅女人企出嚟話俾你聽，星期六要喺呢度。當然我好多謝大家，呢個星期六嘅下午陪伴我，願意嚟呢度有街唔去，係咪有下午茶唔飲嚟呢度出席呢一個 seminar？ 但係值唔值得啊？值唔值一個 cover 下午茶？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，退休呢2個字唔應該喺任何人嘅腦袋裏邊出現。即使你今時今日已經係一個70歲甚至80歲嘅人，因為你可以退
而不憂。因為人生咧，每一日如果我冇宗教信仰 ，OK， 不過身邊好多基督教徒，但我唔理係基督教徒、佛教徒、任何徒都好，你嘅生命或者你係一個冇信仰嘅人都好，你嘅生命行呢一轉，你就應該有個目的，就係點咧？用盡佢 ，make full use of every second, every moment of your life， 咁你先至不枉此生。我個目標係我希望 at the day 我要再見嘅時候，我 look back， 我今生無悔，我要做嘅嘢我做咗，我應該要做嘅我做，唔使做嘅我都做埋，仲有嘢後悔係咪啊？咁我就覺得咁樣嘅人生先係有意義嘅。所以我發覺好多時或者寫呢本書嘅時候，我好大嘅掙扎就係做一本工具書咧，我就係冇搞錯，因為我想講嘅 message 唔係淨係揾工。其實有好多人你嘅人生你自己嗰個 career 你嘅人生有好多嘢你未 work out 到，你砌唔掂咧，講乜都冇用。OK， 反而你知道喺你嘅人生入邊，你 find out 到我要行嘅一條咩路，我要做一個點樣嘅人，你自自然然就會喺你自己做嘅行業裏邊行出一條屬於你自己嘅路。跟佢講關係都冇嘅，有冇問題想問啊？大家？我個 blog 咧買書就知㗎啦。我有諗過喺呢度擺出嚟嘅，咁但係唔買都得㗎喎。揭咧喺個書嗰個一揭開側跟嗰度有寫我 Alison Zhang 係 Yahoo 嘅 blog 嚟嘅 ，OK， 你會睇得到有我嗰個 blog 嘅 address， 咁你哋得閒可以去睇。好啦，冇問題的話咧，我就仲有一個 case study 同大家分享下嘅。係我 recently 咧，我睇到報紙咧就關於會計師公會。